我今日會講一個故事，叫做《小兔日與夜嘅冒險》。見到封面有一個好大嘅太陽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月亮，側邊仲有好多嘅星星喎。圖入面有一隻兔仔孭住個背囊，好似準備要去冒險喎。有一日夜晚，兔仔問媽媽：媽媽，你知唔知乜嘢係白天，乜嘢係黑夜啊？媽媽就話：你聽日自己去體驗一下，再返嚟同我講係乜嘢啦。第二日朝早，太陽好高好高咁掛咗起身喎。兔仔就好開心咁望住太陽，話：哇，真係好溫暖啊！太陽令成個世界都光咗起身啊！兔仔就踏上咗冒險嘅路途，途中仲遇見到一隻雀仔喎。雀仔喺天上面好開心咁飛嚟飛去。兔仔就停定問雀仔：雀仔啊雀仔，你知唔知乜嘢係白天啊？雀仔就回答：白天咪就係可以同朋友一齊喺天空上面享受陽光，自由自在咁飛咯。雀仔回答完之後，仲邀請咗兔仔一齊享受陽光啊！佢哋擘大雙手一齊喺度玩緊喎。咦，後面好似有一隻小松鼠喎。兔仔同雀仔玩完之後，就離開咗草地。喺森林仲見到小松鼠喎。兔仔就問小松鼠：小松鼠，你知唔知乜嘢係白天啊？小松鼠就邀請咗兔仔去樹上面坐，佢哋一齊欣賞咗森林最好嘅風景啊！佢哋見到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喺森林裏面玩喎。小松鼠就認為呢個就係白天啦。同小松鼠道別之後，兔仔仲遇見到蝙蝠先生喎。兔仔就問蝙蝠先生：你喺度做乜嘢啊？蝙蝠先生就一路拍住翼，一路好開心咁講：我喺度期待緊黑夜嘅來臨啊！小兔仔就覺得好疑惑，夜晚成日都好黑好凍，點解蝙蝠先生會咁期待呢？小兔仔同蝙蝠先生道別之後，就遇見到貓頭鷹爺爺。兔仔就問貓頭鷹爺爺：貓頭鷹爺爺啊，你期唔期待黑夜嘅嚟臨啊？貓頭鷹爺爺就答佢話：我每一日都好期待黑夜嘅嚟臨啊。貓頭鷹爺爺但係趕住要去做森林嘅大事，所以小兔仔淨係可以帶住疑問同貓頭鷹爺爺道別啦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點解蝙蝠先生同埋貓頭鷹爺爺都咁期待黑夜嘅來臨啊？係因為佢哋都要喺夜晚嘅時候去搵嘢食啊。小兔仔就覺得白天比夜晚更加好，白天大家都好開心咁一齊玩，但係夜晚全部人都返晒屋企，剩低小兔仔自己一個，佢覺得好孤單啊。但係突然間，小兔仔好似聽到前面有啲聲喎。咦，原來係大家都聚集喺草地度一齊觀賞緊好靚嘅月亮啊！小動物們都喺度討論緊點解佢哋會鍾意夜晚。有人就話夜晚涼浸浸，有人就話夜晚好平靜，有人就話夜晚可以同大家一齊喺草地睇月亮，一齊傾偈，好開心喎。佢哋就邀請小兔仔一齊去觀賞月亮喎。小兔仔諗，原來夜晚都可以好開心㗎。小兔仔返到屋企之後，就好興奮咁同媽媽分享今日嘅冒險。原來白天同埋夜晚都有好多好多嘅快樂啊！小兔仔更加期待聽日嘅冒險啦。